Hello，大家好，我係 Billy，先恭祝大家蛇年好運，幸福滿滿。歡迎嚟到我嘅 Billy C.DIY 頻道。呢個頻道會介紹一啲科技嘅嘢啊，同埋日常生活嘅嘢。今期咧，我又想講下關於 VR Virtual Reality。我啱啱咧就完成咗一個某機構舉辦嘅 VR 嘅 course，咁佢就用咗 Meta Quest 3為主。嚟教授點樣可以喺佢上邊做一啲 VR 嘅 experience，或者甚至乎 VR 嘅 game 嘅。咁我哋交功課，多數啲人都係做 VR experience，我就做咗個 VR game。佢就唔可以咧就離線咁操作，即係你點都要黐住部 PC，用 Steam 個平台揾條 USB cable 黐住你個 Meta Quest 3個頭戴式裝置去玩嘅。咁變咗你就唔可以行得遠啦，又唔可以拎出街啊，唔可以拎去朋友屋企玩啦，咁比較麻煩。咁最近咧就睇咗好多 YouTube 嘅片咧，就了解咗點樣可以用 Meta Quest 個 Interaction SDK 去做呢一個 VR 嘅 development。今次就想分享俾大家點樣可以好簡單轉到去用 Meta Quest 嘅 Interaction SDK 咧。令到你可以將個遊戲抄落去你個頭戴式裝置 Meta Quest 3上邊玩嘅。咁我希望就分幾個視頻去介紹，去到真係可以好簡單咁 set 到一個 demo 嘅畫面俾大家 upload 上去個頭戴式裝置嗰度測試咁樣。開始之前，我想簡單介紹下依家用 Meta Quest 3嚟做 development。要用啲咩嘅硬件同軟件嘅？硬件方面咧，最主要係用到 Meta Quest 3啦，或者 Meta Quest 3S。依家見到就係 Meta Quest 3S 啦。咁佢價錢咧就係128G 係2150啦，行貨最平。256G 咧，行貨最平係2568。咁呢個係 price.com.hk， 你可以上去搜尋下就可以揾到噶啦。咁而 Meta Quest 3咧，即係冇咗個 S 咧，即係比較效能好啲嘅部機咧，無論解像度啊，同埋個 processor 嘅速度啊，都會好啲嘅啦。呢一部咧，佢響128G就係3280啦，行貨最平。佢就冇256G嘅，只有512G就係3750嘅行貨。咁我個人介紹咧就係最 recommend 大家買 Meta Quest 3嘅512G啦，因為我哋嗰啲 VR experience 咧。咁咧佢就每一個都幾大下嘅，咁你撈得幾個喺呢個頭盔度，你就好快就冇晒 memory 啦。咁唔同你用 Steam VR， 你就點都要楞住條線啊，個 software 又喺個 PC 度啊。咁如果你用 Steam VR 去操作咧，你就未必需要咁多容量嘅頭戴式裝置啦。咁但係如果你用 Meta Quest 嗰個 Interaction SDK 咧，你就變咗要用多啲記憶啦。咁我就介紹大家買512G嘅。咁嗰個 Meta Quest 3S 咧，雖然佢係平成1000蚊啦，佢個解像度啊、效能方面都係比較差少少嘅。按你嘅需要去買啦，但係我就建議大家買 Meta Quest 3嘅512G。個硬件方面，除咗個頭盔咧，你仲要買一條叫做 Link Cable 嘅。咁嗰條 Link Cable 咧就喺淘寶有得賣嘅。佢有一啲特製嘅 USB 高頻嘅高速嘅 USB-C 駁 USB-A 或者 USB-C 駁翻 USB-C 嘅線嚟嘅。最好就買一啲駁頭盔嗰邊咧，就係用 L 型或者曲頭啦叫做。然後駁 PC 嗰邊咧，睇下你個 PC 係有 USB-A 頭啊，即係隻大頭啊，定係 USB-C 嗰隻細頭。咁你買翻相應嘅就得啦。咁都唔係好貴嘅啫。佢有好多種嘅，譬如 USB-C 接 USB-C 5米啦，或者係 USB-C 接 USB-A 嘅5米啦，亦都有3米嘅。咁因為我哋主要用佢嚟就係坐喺個位度測試啦，就唔需要行好遠嘅，所以3米都夠用噶啦。如果你係買5米咧，反而你發覺用得耐咧，可能因為長咗咧個信號收得唔好，可能反而會易啲壞添。咁啊用3米就 OK 啦，28蚊人民幣嘅啫呢度。咁大部分嘅 PC 咧，依家都用 USB-C， 咁你可能睇翻你自己個 PC 用緊 USB-C 定 USB-A 啦。咁呢一啲咧，絕對唔可以用普通嘅叉電線去替代，因為佢裏邊咧係要超高頻去操作嘅。咁如果你用普通嘅叉電線咧，
大部分時間都係玩唔到嘅，你都唔使點試嘅。到你一定要買呢一種特別製造嘅 Link Cable 先玩到。咁跟住我哋講下開發軟件方面用啲咩開發環境啦。嚟睇下有邊一種嘅開發環境啊。咁咧總共有3種嘅，各有各嘅好處啦。第一種咧就係我上堂學嘅 Steam VR 啦。咁坊間就叫做 PC VR， 即係你點都要拎住部 PC 去 run， 利用個 PC 個 CPU 同埋 GPU 做一啲好精細嘅畫面，然後投放到去個頭戴式裝置嗰度。咁我哋學嘅咧就係叫做 Unity 嘅 Steam VR Plugin 個 package。咁佢支援多種頭盔，包括 Meta Quest 3啦，同埋 HTC 個 HIVE 個頭盔嘅。咁主要咧就要喺 Windows 嗰度進行開發同埋運行嘅，因為個 Meta Quest 嚟講個 Quest Link 咧就唔支援 Mac 機去運行嘅，因為佢只係 EXE file 嚟嘅啫。咁你仍然可以喺 Mac 機度做開發嘅喎，因為佢會有個叫做 Simulator 俾你去用 mouse 同 keyboard 去模擬翻個 Meta Quest 3上面啲 action， 但係就唔係所有 action 都模擬到。咁主要咧就係匯出咧用 Build and Run 咧就係匯出 EXE 檔案嘅，咁你要喺個 PC 度運行啦。發布嘅平台咧就係 Steam 啦，咁你喺 Steam 度都有好多唔係 VR 嘅 game 啦，但係佢有一 part 咧就係專係 for Steam VR 嘅 VR game 嘅，咁你喺嗰度發布啦，同埋可以 download 啲 game 嘅。要攞到開發者戶口，你要有 business license， 即係有商業登記去證明，你先可以開到個 developer account 可以發布落去上架嘅。第二個開發平台咧，就係我會嚟緊會深入探討嘅 Meta XR Interaction SDK 啦。咁咧佢係 Facebook 即係 Meta 自家製作嘅 SDK 啦，會比較支援 Meta Quest 獨有嗰啲功能啦。你都係要用 Windows 去進行主要嘅開發嘅，因為佢個 Quest Link 咧嗰個 interface with 嗰個頭戴式裝置嗰個軟件咧就唔支援 Mac 機嘅。我唔知點解佢唔支援啦，因為係嗰樣嘢棘住嘅啫。如果唔係咧，你喺個 Mac 度都可以進行開發，好似之前咁用個 Simulator 開發啦，佢亦都 provide 個 Simulator。咁然後咧，你就可以直接 online test 啦。如果有 Windows 機，因為佢嗰條 link cable 咧可以投放個畫面上去俾你 online test。然後咧，當你完成之後咧，你都可以直接 file build and run， 匯出咗一個 APK 檔案，然後順便 upload 埋經嗰條 USB link cable upload 埋上去個 Meta Quest 3嗰度，然後即時就會見到個畫面可以即時 run 到嘅。之後就唔使再黐住部 PC 啦，可以 store 咗喺個 Meta Quest 3度，想幾時玩就一開機就玩到嘅。你要發布咧就喺個 Meta Horizon Store 啦，佢同Steam VR 都係一樣，都係要你有一個 legal business license 先得嘅，即係話又要申請商業登記。依家申請商業登記加到2200蚊一年，咁嗰啲獨立開發者就比較麻煩啦，一係就揾其他辦法啦。咁咧，由於佢係唔係用 CPU 同埋 GPU， 唔係喺個 PC 上面行咧，佢就未必會顯示到比 PC 更好嘅畫面嘅。好，最後一個講嘅咧就係 Unity 為咗要支援唔同廠商嘅頭戴式裝置而做出嚟嘅叫做 OpenXR Interaction SDK。好處就係可以支援 Meta Quest 啦、HIVE 啦呢啲裝置啦。唔好處咧就係上面提到啦，因為 Meta Quest 佢自己有啲特別嘅功能，咁嗰啲功能嘅支援咧就始終都係用 Meta Quest 自己自身製作嗰個 Meta Interaction SDK 會好啲嘅。咁唔係話 OpenXR 唔支援，但係佢支援得嚟就冇咁獨到咯，有好多細緻嘅嘢佢支援唔到。如果你發布嘅時候咧，就要發布去相關廠商嘅應用平台啦，譬如 Meta 就係 Meta Horizon 啦。如果 HTC 咧，佢就有個叫做 Viveport 嘅 Viveport， 即係呢個畫面啦。好，最後講下咧嗰個開發嘅測試同埋運行個環境咧。無論你用邊一種方案咧，以上嘅 Steam VR 啊、Meta Interaction SDK 又好、OpenXR 又好咧，
你都係要用 Windows 機嚟開發比較好啲嘅，因為佢嗰啲 link cable 咧嘅 software 咧只會 support 喺 Windows 度 run 嘅。咁如果你要用 Mac 機咧就比較麻煩啦，除非你係開發做 Vision Pro Apple 自身製作嘅頭戴式裝置，如果唔係咧，基本上其他頭戴式裝置咧都唔可以喺個 Mac 機度 online test， 你都要好間接咁咯，只可以 simulate， 然後就要另外匯出個 APK 或者 EXE 檔案去 run。呢兩幅圖主要就係講呢樣嘢，即係下邊講到 Mac 機就唔可以 online test。你只可以抄你個檔案去個頭戴式裝置度 run。我哋用嗰條 USB link cable 咧，其實係有3個用途嘅，我想解釋翻俾大家。第一個用途咧就係好似一般 USB 手指咁啦，作為一個駁佢落去個頭盔，將佢變成一個 PC 嘅 USB storage。咁你又可以抄啲檔案去個頭盔啦，包括我哋個 APK 檔案啦，要運行嘅 VR 軟件都可以咁抄上去。同埋咧可以喺個頭盔上邊咧，又可以抄翻啲檔案翻去我哋個 PC 上邊嘅喎。譬如係你個頭盔上邊可能着咗 screen recording 啦，用嗰個錄影功能錄你玩緊個遊戲嘅畫面啦，咁嗰啲都可以錄完之後佢擺喺某一度，咁你啊好似一部 Android 手機咁，你可以將佢抄翻轉頭去個 PC 度嘅。第二個功能咧就係個 USB 偵錯功能啦，即係好似我哋寫 mobile game 喺個 Android 手機嘅 USB 偵錯功能一模一樣嘅。咁你可以用個偵錯功能命令個手機或者呢個 MetaQuest 3做一啲 action 嘅。譬如 Unity 咧可以命令個 MetaQuest 3咧，當佢抄完個 APK 檔案上去個頭盔上邊咧，就叫佢即時去 run 上邊啱啱抄咗嗰個 APK 檔案嘅。咁呢一啲咧就係除錯功能嘅，仲有其他嘅嘢啦，仲可以真係攞 data 啦咁。所以你每次開個頭盔着咗除錯功能，佢都要你去 approve 去 OK 允許佢嘅，因為如果唔係就冇晒私隱啦，乜都抄得到。第三個功能咧就係呢個叫 MetaQuest Link 嘅在線測試功能啦。咁呢個 MetaQuest Link 咧，除咗在線測試，仲可以攞嚟玩 Steam VR 啦。咁我哋 Unity 個 editor 咧就會將個 game window 上面嘅影像咧，用 MetaQuest 嘅 format 投放到去 MetaQuest 3嗰個 screen 嗰度，然後咧調翻轉咧將個 MetaQuest 3上面嗰啲手掣啊同埋個 hand tracking 個 scanner 嘅資料咧，提供翻俾 Unity Editor， 等佢做翻相應嘅 action 咁嘅。所以咧個 MetaQuest Link 咧就唔係成日都要用嘅，就係在線測試嗰剎那用嘅啫。或者你用個 Steam VR 平台玩緊 Steam VR game 嘅時候會用嘅。如果你要用 MetaQuest Link 咧，除咗要買嗰條 link cable 啦，你仲要對你個用嘅 Windows PC 有一個好嚴格嘅 GPU 嘅要求嘅喎。咁詳細可以參考呢個官方嘅網頁啦。咁我呢度就節錄咗某一啲出嚟俾大家睇。呢度講到啦，佢最低限度嘅 PC requirement 咧就係一部 Windows 10或者11嘅 PC 啦。然後個 CPU 就係呢一個型號 Intel 4590或者以上啊 ，AMD 嘅 Ryzen 51500X 或者以上咁樣。GPU 咧佢就冇詳細講，但係都要求好特別嘅，要睇翻。然後佢 recommended 咧，即係話你最好咧就有呢部機咧，就係 Intel i7 或者 AMD Ryzen 7 graphic 卡咧最少要有20X0嘅 series。但係佢呢度注意咧，佢係唔 support 2050啊，所以嗰啲3050啊嗰啲都唔係幾好啊，最好去到60啦，2060啊、3060啊、4060以上佢就 OK 啲嘅。睇翻呢個 detail 呢度啦，嗰個網頁嘅資料啦，每一個 model 嘅 GPU 佢都講到實唔 support 嘅，舊嗰啲佢都唔會點 support 噶啦，最舊 support 到係 GeForce GTX 970呢一隻嘅。咁但係依家一般都係用 RTX 嘅唔同嘅系列啦，呢個20系列啦。嗱，你見到呢度咧話20系列唔 support 2050嘅，呢度又講3050又唔 recommend 嘅。然後 AMD 咧就係呢啲啦。Meta Horizon Store 之外咧，第三方嘅機構咧就整一個 SideQuest App 俾你喺個機度 run 嘅，你就可以咧喺佢個平台度 download 啦，其他人創作嘅 app 啦，然後就去 side load
即係經過 USB cable upload 上去你個 MetaQuest 3嗰度，然後就可以 run 噶啦。接下嚟我會講下點樣去攞呢啲 software 同埋 set up 嗰個 developer 嘅環境嘅。咁因為我學嘅係 Unity 啦，所以以下嘅嘢全部都係用 Unity 為主啦。雖然 Unreal 都 support 呢啲 VR 嘅開發嘅，但係我就會淨係講 Unity。然後我就會專係講 Meta XR Interaction SDK 嘅。你要用下邊呢一啲軟件啦，咁呢度有啲 download 嘅 link 啦，你可以 download 嘅。咁你首先要用 MetaQuest Link 呢個軟件啦，就係呢個嚟嘅。佢又會俾你睇到 Meta Horizon Store 裏邊啲軟件啦，你可以下載嚟玩啦，或者俾錢買啦。佢有個商店啦。最重要咧就係呢個裝置啦，你係靠佢嚟到同你個 MetaQuest 3連接嘅，咁利用一條 link cable 連接嘅。你可以撳呢個去下載啦。咁裏邊有簡介㗎，咁你 download 咁就得㗎，download 然後裝咗佢咁就 OK 啦。咁跟住咧你就要用 Unity 嘅軟件啦。咁 Unity 咧就係我嚟設計遊戲嘅平台啦，2D、3D、VR、XR 都可以用嘅。你可以撳呢個 link 去下載。咁我哋下載嗰個咧就叫 Unity Hub， 佢即係一個外圍嘅軟件啦。咁佢就唔係真係你寫 program 嗰個叫 Unity Editor 嚟嘅。咁你首先要下載咗個 Unity Hub， 先至再可以下載個 Unity Editor 嘅。但係大家做下載之前咧，建議大家整翻個 Unity account 先，創建 Unity ID。因為當你下載完晒之後咧，佢要你攞一個 Personal Development License 嘅，嗰個 license 咧係要你註冊咗有 Unity ID 先至可以攞到嘅。咁啊，大家可以好簡單註冊咗個 Unity ID 啦，跟住有 email 啦，然後你第一次 login 咧，佢就要你用個 email 去收一個 code 去 verify 咁嘅。咁大家可以跟住做啦。下載完 Unity Hub 之後咧，你就可以開呢一個 Unity 啦。咁你開咗佢咧，你嗰度就應該係冇嘢啦。我就做咗好多 project， 所以有好多啦。第一步咧，你就走去個 install 嗰度嘅 install 度咧係去 install editor， 即係俾你用嚟做開發嗰個 IDE 環境，嗰個就叫 editor。我已經裝咗兩個唔同嘅 version 啦。咁 Unity 咧會俾你可以裝好多個 version 嘅 editor， 每一個 project 你可以用某一個 version 去開嘅，變咗你係 multi version 咁 support 嘅。你如果想裝 editor 咧，撳 install 啦，然後你就揀啦。有 Unity 6咧就係最新版本啦，同埋之前嘅版本就係 Unity 5。咁個 Unity 5咧佢就用一個年份嚟到代表個 version number 嘅。譬如呢個最新嘅 Unity 5嘅 version 咧就係2022.3.56F1， 我已經裝咗㗎啦。譬如我依家試下裝呢個 version， 佢就會叫你再選擇邊啲 module 去裝嘅。咁個 Microsoft Visual Studio 咧就一定要裝嘅，因為你愛嚟開個 program code 去改曲用嘅。然後咧，如果你係好似我咁要用個 MetaQuest 3直接離線操作咧，你就要安裝埋 Android 呢一啲軟件。iOS 咧就未必需要㗎，睇下你會唔會愛嚟整其他 Apple iPhone 嘅 development 啦，要你就可以順便剔埋啦，如果咪就唔使剔嘅。咁跟住咧。最重要咧就係要裝埋呢個 Window 啦。雖然我哋係用 MetaQuest 3咧，唔係喺個 Window 度 run 佢啦，但係有好多 editor 嘅 function 或者在線測試嘅 function 都係要靠呢個 Windows Build 去做嘅。咁你都可以裝埋 Window。其他嗰啲語言嘅板塊你就可以按需要，睇下你會唔會用到中文去撳嚟裝啦。因為你就可以裝啦，裝嘅過程都幾耐嘅，裝得要裝幾個字咁，你要耐心等候啦。好，你裝完之後咧，當你走去嘗試做第一個 project 咧，佢有時咧就話你冇 license 嘅，冇 license 你就走去嗰度攞 license 啦。佢又要叫你 log in 啊，又成咁樣。咁你 log in 到咧，用個 Unity ID 咧，你就可以話用去攞嗰個 license 咁樣。咁由於我 log in 咗好多次，所以已經有個 license 就唔使再攞啦。呢個開發環境咧會用到好多免費嘅 package，咁你要 download 啲免費嘅 package 咧，
你就收費或者免費都好咧，你就要去個 Unity Access Store 啦。呢個就係個 SX Store 啦。咁有好多啲人寫嘅遊戲資源啊，嗰啲 icon 啊，嗰啲 graphic 啊，或者成個 game 嘅某部分 logic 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嘅。你只要 search 就得。咁遲啲用到會介紹俾大家嘅。咁要用到嘅 package 咧就係呢一啲啦，要有 XR Plugin Management 啦，Meta XR Interaction SDK 啦，呢個就係用 MetaQuest 3嚟做開發環境就要用到嘅。咁你亦都可以用呢一個大少少嘅 All-in-One Package， 咁裏邊包含晒所有 MetaQuest 3可以做到嘅 function 嘅。咁上面嗰個齋 Interaction SDK 咧就係包咗啲基本嘅 Grab 啊、Locomotion 啊、Teleport 啊嗰啲 function 嘅啫。咁譬如你用到一啲 Haptic， 即係震動啊、Voice 啊，大家經過個 network 通訊啊嗰啲咧，就要裝呢一個 All-in-One 啦。咁由於佢裝咗嘅個整出嚟個 file 都好大嘅 ，compile 時間都好長，所以暫時建議大家都係用最簡單嗰個 MetaXR Interaction SDK 去用住先就好啲。最細嘅 APK 咧，佢仲有一個細啲嘅 package 喎，叫做 Essential 喎 ，MetaXR Interaction Essential。咁你如果真係 run out of memory， 你都可以用呢個嘅。咁我哋介紹大家裝呢一個 XR Interaction SDK 咧，佢就包括咗一個叫 Building Block 啦嘅工具啦，方便好容易加入 VR 嘅元素喺你個 game 嗰度，亦都有 Starter Access 咧同一啲 sample 嘅 setting 嘅。咁咧佢就有其他嘅 sample 嘅scene，即係個場景啦，成個遊戲咁樣嘅。咁你就要去呢一度先下載到嘅。咁佢已經唔會再喺個 Unity Access Store 度下載到啦，已經抽咗出嚟，另外擺咗落 GitHub 嗰度。咁你要去個 GitHub 度下載。跟住我哋講下 MetaQuest 3點樣去 set up 嘅。如果你啱啱買翻嚟嘅 MetaQuest 3咧，你可以睇翻 Meta 呢度有條片咧，係教你點樣去 set up 嘅。咁佢主要都係叫你裝翻個手機 app 啦，叫做 Meta Horizon 啦，然後就根據佢呢一度嘅 instruction 去裝啲電芯啊，帶上去啊，試下條帶啱唔啱啊。咁佢嗰條帶咧就好入嘅，咁建議大家咧買一啲喺淘寶揾到嘅 tool 啦，咁嗰啲就會比較好啲，容易啲戴啦，同埋唔會搞到你啲頭髮歪晒啊，或者你隻眼鏡扁晒咁。呢度就係教啲戴眼鏡嘅人士咧點樣將呢個箍個深度加深啲，等你可以 fit 埋隻眼鏡入去，咁你係可以戴埋眼鏡嚟用嘅。咁跟住咧，我哋就睇下點樣去 set 個 developer mode 咧。set 咗個 developer mode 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可以利用 Unity 嘅 build and run 啦，將你設計好嘅 VR experience 或者 game 咧，就 upload 上去你個頭戴式裝置，然後喺嗰度變成一個 local app 去 run 嘅。之後你可以打開個 Meta Horizon app 咧，去開啟個 developer mode 嘅。咁呢個開啟方法咧，就係喺個手機螢幕去揀嗰個你個頭戴式裝置啦。譬如 MetaQuest 3啦，然後點個頭戴式裝置裏邊咧有一個 option 係着翻個開發者模式嘅，咁你着翻佢就得噶啦。將個 USB-C cable 插落去你個 MetaQuest 3上邊啦，然後帶上去你個頭度啦。然後另外一邊咧就插入去你個電腦啦。當你插入去個電腦嘅時候，你會發覺個熒光幕咧會着咗一個 message 叫做允許 USB 偵錯功能咁嘅。咁你撳咗允許啦。然後着埋個 link 啟動個 link 咁就得噶啦。我哋咧就要將我哋個 PC 個螢幕投放喺 MetaQuest 嗰個頭盔個鏡頭嗰度啦。咁要做呢樣嘢咧，首先要做啲 system setting 嘅。我哋喺 system 嗰度 search for graphic setting， 佢就會開咗呢一個畫面啦。然之後咧，你就會見到 custom option for apps desktop app 咁樣。咁你就撳 browse， 咁你就要 browse 去我哋嘅 C drive 啦、program file 啦、Oculus 啦、support 啦、Oculus runtime 裏邊，你會見到一個叫做 OVR server X64 嘅，咁你撳一撳呢個 OVR server X64， 然後 add， 咁你就會見到加咗呢度啦 OVR server X64。呢個就係經條 link cable 投放落去你個 MetaQuest 3個熒光幕嘅，
咁有咗呢個咧，你就可以喺個 MetaQuest 3度見到個熒光幕噶啦。然後我哋就喺個桌面嗰度撳桌面1或者桌面2啦，代表你 PC 嘅兩個 screen 其中一個啦。咁你撳住中指嗰個 Grab 掣之後咧 ，hold 住你嗰個熒光幕咧，你就可以用 joystick 左右控制大細，前後就控制佢遠同近嘅。咁你可以將佢擺翻啱個位置先放手嘅。下一樣要做嘅 setup 咧，就係熄咗個 MetaQuest 3嘅 Proximity Sensor。咁樣個 MetaQuest 3喺個眉心位置嗰度咧，佢就有一個 sensor 掣，佢就睇下你有冇帶個 headset 上頭嘅。如果冇帶咧，佢就會熄咗你個熒光幕去慳電嘅。咁但係咁樣咧，就會令到我哋測試會好麻煩，因為一頂低咗個鏡頭咧，你嗰個 link 咧又會又 disconnect 咗，咁又會好麻煩。咁我哋 disable 咗呢個 proximity sensor， 等佢成日都以為係着緊機戴緊頭盔嘅。首先咧，你就要去到呢一個 link 嗰度啦，下載呢一個叫做 MetaQuest Developer Hub MQDH， 然後安裝咗佢咧，你就可以熄咗嗰個頭戴式裝置嗰個 sensor 啦。咁我咧已經裝咗啦，咁我開俾大家睇。嗱，我就裝咗喺呢度啦，呢個就係 MetaQuest Developer Hub 啦，咁我已經開咗啦，就係呢個畫面啦。咁你見到咧，我有 Device Manager 啦，喺個 Device Manager 嗰度咧，揀咗你個頭戴式裝置 MetaQuest 3之後咧，你就撳落去下邊呢個 Device Action 呢度。咁呢一度咧，你見到咧係有一個 Proximity Sensor Enable 或者 Disable 咁嘅。咁你依家咧就可以 Disable 佢。幾多個鐘？譬如2個鐘咁樣，我就 set 咗 disable 2個鐘。咁呢度 show 出嚟就話熄咗個 sensor 2個鐘，即係話 within 呢2個鐘咧，佢就永遠都以為你戴住咗個頭盔喺個頭度嘅，咁就方便你測試，又唔會無端端斷咗個 link 啦。如果你開咗個 MetaQuest Developer Hub， 但係發覺裏邊寫住 unauthorized， 乜都做唔到咧，就代表你插條 USB cable 嘅時候咧，你冇着到嗰個允許偵錯功能嗰樣嘢，咁呢個時候咧，你就要戴翻個頭盔啦，掹咗條 USB 線出嚟啦，再插翻，然後等佢嗰個 message 話係咪允許 USB 偵錯嘅時候咧，你就要撳翻允許，咁呢一個畫面就會變翻做綠色，咁你就可以操作。呢一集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哋就 set up 咗我哋嗰個硬體。即係個 MetaQuest 3嗰個 setting 啦，準備去 get ready 俾我哋用嚟做 VR 嘅 development 噶啦。下一集咧，我哋就會講下個軟體嗰方面啦，即係喺 Unity 嗰度點樣開個 project， 然後可以做到個 demo 啊，同埋抄到佢上去個 MetaQuest 3嗰度離線測試啦。咁我哋下一集見。如果你中意我呢一種視頻咧，請你訂閱、按讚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支持我繼續花心機花時間去推出呢一啲 VR 嘅教學嘅，多謝各位支持，我係 Billy C DIY。